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健啊。咁見到啲咩啊？睇下後面，咁就 caving 啦。咁見到鑽石就拍啦。Yes，diamonds。咁上集死咗啦。咁有一集就係我同 Playboy 去呢個冒險啊。諗住揾個 K，拍咗㗎。點知又死咗啦。拍咗㗎啦。係啊，我開埋場白啦。點知又死咗啦。啲嘢又係冇晒啦，跟住佢而家就搞緊農業啦，咁我就去掘礦嘅，咁一陣就會有一個人嚟嘅，咁你唔識㗎，就有啲 friend 啦，咁而家就開一個咩啊？我唔知點講喎，相反咩？不過我哋集合晒一齊，同埋個 friend 一齊再同緊大家，因為呢度就係諗住拍翻就係掘到鑽石啱啊！咁可能再揾到鑽石，再揾大家啦。咁係啊，咁我繼續掘礦啦，拜拜。點解會咁好彩啊？我又揾到鑽石啦！原來呢樣嘢係揾到鑽石。真係開心死！揾一個水桶啫。咁睇嚟要翻屋企啦。咁啊，我要講過啦，我會俾一個鑽石稿俾佢，我有多會俾佢。我哋唔好整咁多嘢，整副魔台先得嘅。副魔台而家未能夠咧，等。咁都係集合翻再揾大家。唔使，咁我揾翻，咁而家應該掘到差唔多啦。咁我揾翻啊 Playboy 先啦，好，咁一陣再見，拜拜。好，咁翻嚟啦，行咗5分鐘到啦，咁揾翻佢啦。咁而家燒緊嘢啦，我合個水桶俾你先。如果唔係啲綠葉會死晒。我都要，我要維持翻呢個食腐肉。喂，咁我開咗一個，其實我唔知點講喎，即係裝插件嘅 server 啦，方便好多啦，因為之前我哋係用一個區網啊，係咪啊？ VLAN 區網嘅，咁係啦，咁就係睇一個 YouTuber 啦，咁我唔講啦，係啦，咁講真係多謝，我係咁問佢嘢，搞咗差唔多成日先整到嘅，講真。OK，咁我合翻2個鏟，跟住自己，哇！不如合多把劍俾你啊！你諗住合個咩鏟先？唔係，使唔使合多把劍俾你啊？好，我俾埋你。OK，咁我㗎感覺就好似我合咗俾你咯喎。喂，你啲樹突然間，哇！OK，呢把，喂，俾你又唔要，係咪執咗啦？呢把。咁脫離咗呢個石劍嘅生活啦，打一下失7個 damage， 同埋內搞到多好多有排用啦。咁我會繼續掘礦啦。我因為而家第2步就係想整個附魔台，咁所以咧，我合翻啲裝先。17個地氈會唔會夠？就整多啲鋪晒所有咩水㗎啦！我唔想見到啲水咁核突啊！唔夠喎。有啲咩？我覺得唔夠咯，10幾個地氈啫喎。咩夜晚啊？瞓覺啊？定係啱啱聽錯喎？你係咪話10幾個地氈夠唔夠鋪水啊？點我做乜擺喺度啊？我瞓覺先。瞓覺。快啲瞓啦！出怪啦！都係今晚打怪。瞓覺。仲瞓好悶。
想起屋住，可以同佢一齊到過嗰個海邊小屋。我幾時有嘢食啊？你個農場幾時搞掂？我啲食物唔夠喎。整緊咯。唉，開始整啦。唔係好，應該話開始鋪緊啲田。好，咁係啦，咁去到凍月啊，唔好，我再合多少少嘢先。我仲有幾多條線？3嚿啱啱合過 packet。OK， 唔係 bucket 啫，講錯嘢。咁到 cave 再見啦。係啦，可能細聲咗啊。好，拜拜。好似啱錯掣。嘿，又翻嚟啦。咁我同阿 Playboy 講咗啦。咁而家就掘一個10Y10嘅地方專掘鑽石㗎啦。咁我玩咩書都係掘鑽石咁快，咁揾到鑽石再揾大家啦，拜拜。好，又翻嚟啦，咁喂，等冇鑽石，冇鑽石啦，咁算啦，掘咗都幾遠下啦，見到啦，咁冇所謂啦，但係掘到28嚿啦，咁即係有鐵裝啦，咁都係一個成功嘅一大步嚟嘅。咁即係要進入呢個鐵嘅時代啦，咁係咯，同大家匯報下啫，咁一陣翻到再見啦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而家夜晚啊，咁就我哋呢個打怪拎食物啦。我冇咗把 diamond sword 啦。因為佢俾咗啱啱入水嘅人啊。我哋個 friend 咯。係啊。係，你撳下個 TAB 個掣，見到多咗條友。係，見到多咗條友。多咗牛場咯，牛羊場。係啊，我哋終於。又俾你送把石劍咩？係啊。咦？條友去咗邊啊？條友去掘礦。係打怪。打怪。等陣我打怪冇裝連埋幾件，咩時間？你仲有今日睇隻怪？我打喪屍啊！主要食糧係屍肉，加杯牛奶。哇！都爆啦！我話蜘蛛，蜘蛛都要喎，蜘蛛絲。我要食嗰個咩蜘蛛眼。有冇啲？我真係好唔中意打。哇 ！Baby zombie！哇！哇！玩到精神錯亂。嚟打嗰隻 scan。佢冇啊！邊度？唔敢打。好痛啊！好痛啊！到我。救命！我查住。救命！L 咩查？玩慣咗冇。我死啦！係死啦！我有3格心就走啦。我而家仲喺度做緊腐肉，救命！基本上後面冇掛都係 carry 嘅。哇！巫婆都係走先。對不起啊！我都殺咗我，但係要揾個箱安置我啲嘢先。救命！3隻 creeper， 黑毛嗰隻係黑毛，真係驚。好多蜘蛛追殺我大佬，對唔住大佬，係要啱。而家我應該要改造下先得。我間屋得啦，遲啲改啦。而家食物都未夠，好俾人改啊！救命！話最中意打喪屍，最好打。一刀斬埋嚟啊！唔使驚，一刀斬埋塊面就紅啦。但我驚咗冇咗龍嘅，係時啦，自己揾個 XP 翻，一刀劈埋嚟。哇！搞掂，舒服晒。有冇開 PVP 啊？冇啊。梗係唔開 PVP 啦！我俾啲腐肉你食啊！係啊。咩啊？快啲啊！你要幾多嚿啊？我剩翻3格，飽食半格。
3嚿啦。牛奶咧？牛奶你自己筆咪有咯。我冇，我身上冇晒嘢，我擺咗個箱。係啊，副肉都倒幾少下。飲牛奶俾翻我。食多嚿嘅。喂，你搞得嘢未啊？係我有個黃金甲喎。其實咧，5分鐘已經可以搞一次嘢啦。好鬼淫我呢張白蕩。糖。搞聲咁難聽。哦，好似我都係咁搞啊！咦？喪屍！我哋個 friend 喺度。我要你啲腐肉。勁中意煲，哇 Ender 命我唔敢打。點解唔跌腐肉咁快雞嘅？我要挑戰巫婆。好痛啊！佢掉一支咩水已經扣咗成剩翻半格。要整亮呢個地區，整乾呢個地區，整亮咯，唔知咩事啊！太大嘢。哇！我要挑戰第一隻我要挑戰第一隻 Enderman 喺呢個猡法之中。望咗眼 ，come on！ 10蚊挑你機。喂！哎呦！咩事啊？過嚟啊！佢拎咗啲嘢喎，我唔係，幫我執翻啲嘢先。喂我見到你過嚟啊！冇上啲咩喎？我今晚咁啊！你挑呢個咁樣你機。 game 嘅。我對翻半價血。唔齋諗。我啱啱好打得死佢咯，即係佢又剩翻半價血，我又剩翻半價血，跟住強大佢招。跌翻嗰度俾哇！跌咗個紅蘿蔔。俾我啊！俾我。嘟嘟嘟嘟嘟。攞去整龍床。耶！今日打怪總算有啲收喎。有冇咩嚟？有冇骨粉？有5嚿。我剩翻半價心喎，唔知點。同埋，你啱啱拎嗰啲機又要同入又要咩？半格心，真係半格心。真係我堅啊！哇！點算呢？唔得，我叫佢擺翻啲嘢，跟住死咗先。咁一陣再翻嚟。喂。好，咁翻嚟啦。咁其實今集都係冇乜嘢做，就係講咗我哋掘咗鑽石啦。咁即係而家啲時代啊、裝甲啊、武器已經踏進咗另一個新嘅時代啦。係啦，咁今集嘅時間就係咁多啦。咁中意條片有 like 啦，唔中意有 like 完再手啦。咁想繼續睇我哋嘅片呢，就訂閱我哋啦。係啦，咁今集就係咁多啦。咁下集再見啦 ，Playboy 過嚟。好，拜拜。